大家好，今集我應一個讀者問聽日個聽字點寫，咁我就趁住就嚟新年元旦插播一集，先講呢個聽字。而家呢個字冇乜人識寫嘅，多數借音寫呢個聽，當然唔啱啦。或者有人會話係呢個天，都唔係。講之前又係照例請大家按讚、訂閱同埋廣傳啦。講返粵語講嘅聽日，係同而家通語嘅明天嘅意思係一樣嘅，明天就即係明日啦。粵語聽就係明，係咪就係咁樣等同呢？原來真係喎！我之前喺講尋日嗰集講粵語講嘅尋日，即係通語講嘅昨天、昨日，尋就同昨，所以昨晚又係尋晚。尋日之所以等同昨日，係用太陽西沉過嘅一日代替剛過去嘅一日。咁太陽再出嘅一日就係新嘅一日，即係第二日。所以古時本來係有出日，代表明天、明日同埋下一日嘅講法嘅。由出日變成出月、出年都係下一個月、下一年咁解嘅。但係而家文獻淨係見到出月同出年，冇咗出日。點解呢？因為保留古語嘅方言，好似粵語咁，都冇再講出日，而係講咗同出日呢個詞同義嘅聽日。咁聽日個聽應該係同出日個出，又同明日個明同義先啱嘅。咁邊個字既有日出又有明日嘅意思呢？其實個本字唔係咩艱難三僻字，而係大家都識仲成日用嘅呢個旦字。旦字喺説文嘅意思就係明。段玉裁注話明只係引申義，朝先係佢嘅本義。朝係咩意思呢？就係日出嘅時候，太陽出自然會明，所以易經進卦有明出地上嘅講法。進即係出，日出而明，所以旦日就係明日出日所指代嘅第二日嘅意思。大家而家淨係識得旦係朝早嘅意思，未必信佢同樣有明日即係第二日嘅含義。咁我哋就睇啲例子啦。呢度兩個例子，旦日都唔係講朝早嘅，而係講明日即係第二日嘅。所以權威嘅漢語大字典喺佢釋義義嗰度咧，都收咗明天同埋第二天嘅解釋嘅。旦就係聽，喺意義上面應該冇人會唔同意嘅。至於佢個音點解會由旦讀成聽，先至係重點。而家我哋見親個旦字就讀旦，係運輸教我哋讀嘅。讀旦嘅話，基本上粵語係冇用嘅。咁個聽音係點樣嚟嘅咧？原來係嚟自連許慎都未見過嘅甲骨文。許慎未見過甲骨文，所以佢以為個旦字咧係日出地上，係個會意字，但係佢其實係個形聲字嚟。近代有幸出土咗唔少嘅甲骨文，又有好多學者用畢生嘅精力去破譯啲甲骨文，所以個旦字嘅本音先至得以重現於世，亦都證明咗粵語嘅字咧保留緊殷商時候造字嗰時嘅讀音。依度于醒吳老師嘅研究話，喺個日字下面嘅唔係地，而係丁。丁係個字嘅聲符，所以個字咧殷商時期就係讀丁聲嘅。以丁為聲嘅字，好似呢幾個都係讀聽嘅。所以旦字係粵語講咗3000幾年嘅聽字，完全可以證明到嘅。因為讀書音教我哋讀旦，要讀翻個聽字咧，我哋就加個二聲符，寫成咁。用例就有下面呢啲啦。順便講下，有啲學者好似寫漢字密碼嘅唐漢先生，佢曾經否定過甲骨文有形聲字嘅。不過第二個方言可能證實唔到，偏偏粵語就可以反過嚟證明于醒吳老師咧用形聲字解個旦字係啱嘅。因為粵語正正係講明日為聽日，而明日嘅同義字就係旦日，所以佢就必定係用丁發聲嘅形聲字。粵語保留3000幾年前嘅漢字讀音同用法，所以叫做漢字活化石，真係當之無愧嘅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覺得學到嘢嘅就記得按讚、訂閱同廣傳。拜拜。